關於呢條西灣河至觀塘嘅航線，原來咧都始於1973年7月2號喎。咁當時咧係由油麻地小輪以水上巴士嘅形式營運喎。1983年4月10號咧，港島登岸嘅點咧就遷往咗去西灣河啦。1985年4月1號咧就曾經增設過汽車渡輪服務添，由一層載車同埋一層載客嘅船提供服務㗎。同年12月16號咧，仲將載車同載客獨立運作添。91年嘅7月31號啊，行政局就批准咗油麻地小輪咧停辦西灣河至三家村、西灣河至觀塘汽車渡輪及客運專利渡輪嘅航線。咁91年嘅9月1號咧，油麻地小輪咧就正式停止咗服務啦。到去92年嘅3月1號啊，珊瑚號船務咧就從呢個油麻地小輪接手營辦來往西灣河至三家村嘅渡輪服務啦，係珊瑚海船務首條提供常規渡輪服務嘅航線嚟添。直至到99年嘅11月2號，珊瑚海船務重辦，當時收費係4個8嘅。珊瑚海船務有限公司，簡稱珊瑚海船務啦，係香港其中一間小輪公司，成立於1988年啊。當時主力提供政府外島航線，接載訪港軍艦人員嚟往市區嘅服務嘅，以客船租賃嘅服務咧為主啦。旗下有5艘船，都係木製街渡式嘅小輪，就不設任何嘅空調設備嘅。去到1999年11月2號。重新就開辦來往咗西灣河同觀塘渡輪嘅航線。啲凳嘅 iPad 係緊焗嘅，一個方向就唔似得好似天星小輪咁啊，可以前後發咁啊。一跳就跳到2008年7月前啦，就改用錢箱收錢，並且都接受咗八達通付款啦。2008年11月1號，西灣河就加開咗夜晚9點40分嘅尾班。2009年嘅11月1號啊，收費調整至5個半，並且加入小童、長者、傷殘人士優惠添。2011年嘅10月16號，喺呢個維港渡海泳比賽期間呢，朝頭早8點半至到10點18分之間係班次停開過嘅。2013年11月1號啊，調整呢個收費咧至到6蚊添。2014年7月嘅下旬，由於營運成本就不斷上升啦，但係乘客數字就冇明顯嘅增長，導致到咧航線經營日趨困難。故者咧就向運輸署申請，打算喺2014年嘅年尾停航。2015年嘅1月4號，曾經面臨停辦嘅危機嘅西灣河來往觀塘、鯉魚門三家村2條渡輪嘅航線呢，珊瑚海船務有限公司同運輸署達成咗調整票價嘅協議，咁就由即日起咧就加50%，成人單程票價由本來嘅6蚊咧就加到9蚊，小童長者單程票咧由3蚊就加到4個半啦。咁啊，記錄下呢個小小嘅西灣河碼頭，有 feel 有 feel。跟住我哋影下西灣河碼頭呢邊嗰個室內模樣係咁樣嘅，冇冷氣，但係有啲吊扇喺度吹下吹下，加上海風咧，都係舒服嘅。呢度就係入閘個位啦。有個油桶喺度喎。仲有隻刺卡蛙添。懷舊碼頭都要趕上潮流，刺卡蛙。咁我有啲簡單嘅汽水機可以買飲啦。咁呢個碼頭咧，其實除咗去觀塘之外咧，仲會去埋鯉魚門嘅，係有2架船嘅，就千祈唔好搭錯啦。咁呢個小小嘅碼頭咧，都有洗手間可以用，幾好。2016年嘅9月啊，珊瑚海船務負責人李官大先生將公司就轉售咗俾鄭靜華女士。同年11月翻新咗西灣河碼頭嘅，並且活化旗下4艘嘅木製船隻。2018年嘅9月啊，
珊瑚海船務仲榮獲呢個香港最優秀企業大獎2019添喎。上船真係超有 feel。好，tour下下層先啦。下層嘅位置就係咁啦。入邊係咪有冷氣嘅咧？係冇冷氣嘅呢度。咁啊，快啲開船，有啲海風吹下啦，希望。哇！呢度有啲〜係咪展覽嚟嘅呢個？佢特登擺啲懷舊嘢喺度喎，勁喎！望翻呢邊，哇！哎呀，又冚頭，坐上邊涼爽啲。佢架船咧內部嘅裝飾都有花過心思啊！有啲水磨石嘅陳設，嗰啲懶係九龍皇帝嘅墨寶，搞笑，兩邊都有。2019年嘅1月14號啊，星期1至5公眾假期除外啊，西灣河至觀塘增加8點18分同埋8點48分嘅航班，觀塘往西灣河咧就增加8點33分以及9點03分嘅航班，試行咗3個月之後就永久實行啦。2020年嘅1月30號啊，早上繁忙時間就調整個班次。20年嘅3月28號修改星期1至5早上加班時段嘅船期。2020年嘅8月10號咧就取消星期1至5嘅加班船，咁2020年9月21號咧又恢復翻星期1至5嘅加班船喎。2023年嘅8月12號啊，觀塘嘅登岸點咧就由觀塘嘅公眾碼頭搬去觀塘渡輪碼頭啦。2024年嘅3月18號咧取消咗星期1至5晚上1833往西灣河嘅加班船。24年嘅5月2號就取消星期1至5早上往觀塘嘅加班船，咁其實就見到咧，佢見到呢條航線咧，一直以嚟咧都係處於一個起起伏伏嘅狀態啦。咁好明顯就係疫情期間咧，就有一大段時間大家 work from home 就唔使返公司啦，就少咗返工族嘅幫襯咧，就影響咗佢嘅生意啦咁樣，所以就見到佢就會減咗一啲加班船啊、返工放工船啦，我哋叫做。所以我覺得呢條航線呢，除咗係作為休閒用途之外呢，其實佢都會係一個上班族通勤經常會用到嘅一個航線嚟嘅，其實都係相當之有用嘅。咁我相信呢，只需要大家依然要返工嘅時候呢，呢條航線都係有佢嘅生存空間嘅。難度極高呢條梯，哇！咦，後面仲有啲座位原來。好，唔該晒。哇！放工時間超多人過海啊！呢個碼頭咩料啊？好似有啲市集會開咁樣嘅喎，呢度。有趣有趣，有得買衫，綠色時裝，重投社會，照顧者週末體驗。哦，週末先開嘅呢度。Fit with love 啊 ，OK，NGO 嘢啦，你係。哇，跟住呢度可以搞好多嘢㗎啦，你。好，出翻嚟啦。觀塘碼頭
今日圓滿咁樣結束啦。歡迎分享、讚好、留言，當然係最好就訂閱埋我嘅頻道啦。歡迎加入會員支持本頻道營運，亦都可以 Super Fans 請我飲杯咖啡㗎。下次再見，拜拜。